大家好，我係 Mr. Manso， 今日會為大家講呢就係 SV 嘅 Mathematics in Action Exercise HD Points of Division Question 16. C and D are 2 points on the rectangular coordinate plane. CD is proposed to cut the y-axis as the point E. Part A. Find CD to DE. 由於個題目淨係話呢 cut 到個 y-axis 嘅。咁變咗呢 Mr. So 淨係畫咗個 y-axis 先，然之後就試下畫兩點啦。咁呢 D 邊呢當然係負 x 軸嗰邊啦 ，negative x-axis 呢邊啦，咁就會負6、3樓3樓畫高少少咯。跟住之後呢，佢係負4、負1嘅。D 個點係負4、負1，咁負4就理論上應該係右手邊啲啦。咁就一個係3樓，一個負1樓，負1樓咪低少少咯。好啦，咁 CD 呢條線搞掂啦，但係佢話 CD is proposed to cut the y-axis 喎，即係話 D 一條線 CD 要延長係 cut 到 y-axis 為止嘅。好啦，咁 cut 到個 y-axis 嘅時候呢，咁我哋會產生咗 E 個點啦。喺 y-axis 上高呢 E 呢一點有一個數字一定係0嘅。OK， 你留意喎 ，Y 呢就幾多樓得喎，但係呢，佢 X 呢數字永遠都係等於0嘅喎。x 數字等於0，y 唔知，咁我咪叫住0E 先咯，就係做咗 y 個點噶啦。好，跟住佢就問咯，CD 比 DE 係幾多？大家仲記唔記得 Mr. So 教你嗰個方法啦？我哋講過啦，即使佢面對斜線，如果要講斜線嘅比呢，我哋可以透過相似三角形呢，直接去睇底嗰對比就得噶啦。好唔 OK？咁樣呢，由負6行到去負4就即係兩格啦，得唔得？大減細一陣，我哋試俾你睇啦。咁另外由負4行到去0，行咗4格咯。咁所以我哋未計之前呢，我哋大概估到呢 CD 比 DE 呢就係2比4或者係1比2嘅。OK， 咁我哋呢就去計數俾大家睇，點解計到呢個1比2出嚟嘅咯。咁你都睇到啦 ，CD 嗰段斜線距離我哋做咗底距離，就由大減細啦，就係負4大過負6，咪負4減負6，咪計到嗰個2出嚟咯。同樣地，DE 嗰段距離我哋用咗水平線去計嘅，就係0減負4，咁就計到係4啦。咁2比4我哋約減咗之後就係1比2噶啦。咁所以我就寫啦，所以 CD 比 DE 等於1比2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呢，要計翻 E 喎，呢個喺呢一個 point of division 我哋有新方法去計喎，記唔記得點做啊？我哋啱啱學咗個 section formula 話俾我哋聽呢，如果喺一個線段裏邊分段咗呢，而又產生咗比呢，咁我哋呢就可以用一頭一尾呢去計翻嗰個分點嘅。個秘訣呢就係話頭尾嗰點呢，譬如話我今次玩 Y 數字呢 E 啊、負1啦、3啦，咁頭尾呢就係 E 同3啦。咁我哋呢就要乘呢遠嗰個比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呢 E 呢就乘咗負1，3呢就乘咗2，得唔得？咁除翻呢嗰個比相加呢，就會等於分點個 Y 坐標噶啦。跟住之後呢，我哋呢就簡化咗上格啦。咁E 乘1就係 E 啦，3乘以2就係6啦，下格就2加1係3啦，乘個3過去，咁就係負3，再減多6個呢，就 E 等於負9。不過呢個唔係最後答案。最後再提多次大家啦，記得審題啦，人哋叫你揾呢個 coordinates of E 啊嘛，咁所以你個 conclusion therefore E 係0負9。OK， 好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